嘛？你問咩？誒，扮晒嘢，扮嘢扮嘢啦！你話事啦，冇啊，我哋先扮嘢。好差定係啲咩比賽3-3高咗一日，跟住話紅線 cancel 啊，咁所以放翻晚上。你話點啊？魚突然間沉咗去，佢停住打落去應該係，咁佢摸落邊，如果佢打落後邊嗰啲，我覺得佢爛晒咯。驚啊！你收檔打到收檔啊？邊個夠膽去收檔？好似係你喎。應該係條款係，因為有一次條款放，之後放喺度冇搞到，拍咗成個啫。19已經開咗場啦，佢馬里眼嗰隻，嗰隻係啲可能要俾出嚟，呢個你都睇波㗎啦，因為我哋早晒㗎。阿波，阿波。